咁港股方面咧，就美國即係個債息同埋美國匯率都上升咧，就對新興市場同埋港股咧就不利噶。咁啊，但係就總理李克強咧就敦促地方政府採取更多嘅行動去支持中小企業啦。咁啊，作為一項重大嘅優先政策嘅，咁啊預計中國將會推出更多支持性嘅措施穩定經濟咯。咁預計港股今日整固啦，恆指嘅支持位喺本月低位24,480點左右噶。咁啊，而港股通嘅淨琴日咧就錄得個淨流出啊，收窄到15.6億啦。咁其中騰訊啊就錄得淨賣出7.4億嘅，藥明生物亦都錄得淨賣出5.9億。咁啊，快手第三季度嗰個虧損低過預期啦，用戶增長強勁，預期快手股價短期反彈啦，而債息率上升啊，利好銀行股嘅啊，投資者可以留意匯控或者中銀香港啦。咁個股方面，我哋今日會講只比亞迪嘅1211。咁比亞迪頭十個月嘅新能源車嘅銷量咧，就按年增長咗212%，去42萬部啦。咁公司今年目標係個銷量係60萬部，而明年嘅展望咧係150萬部嘅。並且會計劃推出10款新嘅新車啦。咁市場比亞迪2022年第二季開始咧，就會供應呢個 Tesla 嘅磷酸鐵鋰嘅刀片電池嘅。咁電動車需求急增咧，我哋預計明年比亞迪外銷電池個增長咧，會成為新嘅收入增長來源啦。咁比亞迪現時交易喺3倍嘅2022年嘅市銷率，低過小鵬同埋理想嘅7.3×5.2倍嘅。咁我哋預期比亞迪個估值會有提升空間啦。我哋俾個目標價係360蚊，指示價285蚊嘅。唔該曬。上述海基分析員為證監會持牌人士，隸屬海基證券亞洲有限公司從事相關受規管活動，其及或其有聯繫人士並冇擁有上述有關建議股份，發行人及或新上市申請人之財務權益。